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。今日有小林同埋有艾伯特嘅。我今日見到小林咧，我覺得十分之歡樂，好搞笑。因為小林大家可能 imagine 唔到喺對面坐成點啦，因為佢個耳筒有一邊爛咗咧，成日要一隻手揞住個耳筒咧。即係我哋電台咧，好需要大家嘅愛護啊！大家多啲嚟買廣告啦。好啦，我哋除咗講緊呢個電台之外咧，就講緊呢個 Netflix 嘅綜藝節目，係戀愛綜藝節目，叫做《不良少年尋愛記》，亦即係呢個 Badly in Love。冇錯，就講到呢個其中一個女嘉賓叫做阿莫咧，就係城府好深、好得人驚，非常之不簡單嘅一位跳豔舞嘅女嘉賓。冇錯啦，咁啱啱就講到佢頭點樣炮製呢個 baby 啦，咁係時候講下佢嘅戀愛史。但係講佢戀愛史之前呢，就要介紹呢個男主角叫二世先咯，交俾阿小林啊。二世咧就係人如其名。佢就係一個二世祖。OK，咁佢咧裏邊其實所有嘅不良少年少女咧，好多人佢嘅家世咧都好坎坷嘅。咁啊二世咧就好唔一樣嘅，佢家世非常之好，屋企好有錢嘅。咁啊，但係正因為屋企有錢咧，可能就係太過寵愛佢啦，所以變成咗佢就係喺即係成為不良少年咧，就因為屋企對佢太溺愛。咁啊，變成咗佢又讀書又好差啦，就係中意懶型啦，咁啊就唯一佢擅長嘅嘢就係拳擊，咁就變成咗一個拳擊手啦。咁佢就係喺裏邊就係一個海王啦，所謂嘅海王即係就係一個渣男啦，就係中意個個女仔都撩下咁樣樣。如果即係點講咧，裏邊全部即係 baby 佢又中意，咁啊小月一開始佢又去撩下，總之個個女仔佢都撩下啦。咁去到半佬去體驗舞嘅時候咧，咁當然啦，見到靚女嘅阿莫咧，佢又覺得哇呢個女仔又好靚女啊，呢個女仔又好索啊，好正啊，咁佢又自然即係都好想去撩下嘅。係啦，可以補充一下佢外形啦。頭先講有金毛仔啦，嗱呢個金毛仔就係二世啦，佢就係一個金毛仔啦。咁佢就瘦瘦削削咁，好兇狠咁嘅樣啦，成日好似撩交打咁樣樣啦，係啊，即係恃住自己拳擊手咁樣啦。另一方面咧又好花 fit 嘅，咁佢撩女仔咧就係有一手嘅，即係好似譬如頭先講個 baby 咧，佢一約人哋出去咧，二話不說第一件事咧就先拖人哋隻手，係啊，一拖人哋隻手搞到人哋即係阿 baby 咧，佢其實你見到佢頭先傾咗佢咁耐啦，即係佢一個雖然外表都好倔強嘅人啦，即係有咩時候即揾水淋人哋，但係佢內心其實好鬆化嘅，好明顯。俾人拖隻手咧，即刻已經軟化晒落嚟咧，又即係少女般嘅甜絲絲笑容咁樣啦嚇。咁啊，即係阿二世一見佢就先拖手啦，冇猶豫嘅，好犀利嘅。跟住阿二世炮製小月咧，都係咪類似咁樣樣啊？差唔多都係類似啦。一開始就好直接咁樣樣去對人哋表示興趣啦。一開始就會讚人哋靚啊，讚人哋可愛啊，讚人哋各種各樣啦，令到女仔覺得哇，佢好似好中意我咁啊。咁佢一定即係會即係令到女仔俾到女仔好多錯覺啦。嚇！但係雖然佢成日好似讚呢個讚嗰個，但係佢一個人粉啦，即係點解講即係渣嘅再低一層係粉啦，即係再細碎少少啦。係咁點解咁樣講咧？即係佢同其他女仔互動咧，即係其他女仔同佢講嘢嘅時候咧，佢冇過腦嘅，即係講啲嘢咧，係啊，只要講到佢自己嘅嘢先過個腦嘅，即係好似有一幕咧係講個女仔喊喎，咁啊，即係你要唔要去安慰佢啊 ？I don't care 啊，咁樣隻咧，即係類似係咁樣樣嘅嗰個女仔同佢講我身世係點樣，通常呢啲時候正常人都會覺得哇，因為個身世都好坎坷噶嘛，你聽到啲身世都即係會話啊，你真係都俾心機聽啦。佢又係咩？咁樣啊，嗰隻咧，即係完全你聽到個心咧係唔知諗緊下一步係做乜嘢，還是係諗緊屋企步任天堂啊？定唔知點樣樣嘅？係啊。我都覺得係，你係睇得出佢個人咧一啲都唔走心啦。對女仔咧，純粹係即係個內心咧，淨係諗住點樣得到人哋嘅肉體，即係完全係即係真係一腳踏幾船嘅好多男仔，好典型嘅嗰一種啦。但係好可惜嘅就係有好多女仔，可能一個係可能配得咁低啊，又或者係自卑啊，又或者係冇經歷過。即係有真正對過佢哋好嘅人啦，所以佢唔知道，即係睇唔到佢嘅呢一啲唔好咯。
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好快佢就搭上咗阿莫啦。咁啊，佢同阿莫嘅互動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阿莫坐過啲咧，佢就會將隻手伸去阿莫嗰度。咁阿莫掂到隻手咧，係會將阿莫拉埋嚟。係啊，跟住阿莫再坐嗰啲咧，直頭咧就你可唔可以錫啊？咁樣嗰隻咧就係即係佢哋兩個就好痴男怨女咁樣，就好快速咧就已經係喺大家估唔到嘅速度之下咧，已經係交出一吻啦。咁你以為佢哋一吻定情啊？咁啊唔係喎，咁啊呢個二世又翻去左料右料咁樣樣嘅喎。係啊，然後連阿莫都覺得乜我哋已經錫咗啦，你唔係就揀我噶啦咩？咁有一幕咧，我想講咧就係咧，即係頭先講咗阿二世就係咁嘅人啦。咁裏邊有一個好困擾嘅叫，即係阿小月就好困擾咧，就即係喺阿小林嗰度再詳細講啲小月啦。但係嗰個場景咧就係咧。阿小月咧就叫個人，即係阿莫咧就同阿二世就傾緊偈咁樣樣嘅，跟住然後咧阿小月就叫個人咧就叫咗二世過去就揾小月自己啦，跟住然後咧就去咗第二個場景嗰度啦，咁阿莫就當堂就係得返自己一個人啦，跟住阿莫咧就走去兜個圈咧，就走去睇佢兩個做乜嘢，跟住咧就見到咧阿小月咧就喺度用佢嘅喊啊攬啊二世，跟住佢咧去望阿二世嘅眼神咧。你不如講下啦。佢用一個好得人驚嘅眼神望咗佢一眼，然之後見到佢本身咧，其實可能就係覺得即係佢中意嘅男仔俾另外一個女仔，即係同另外一個女仔喺度傾緊偈，咁佢可能就係想去打攪下佢啦。咁連 panel 喺隔籬都會覺得，哎呀呢個時候人哋傾緊，咪等人哋傾完先咯。覺得成年人咁你就等人哋傾完先，你自己等人哋得閒嘅時候，你再搵翻佢傾咪得咯。咁你根本就呢個時候就唔應該過去打攪佢啦。人哋好明顯就係喊緊，即係或者係人哋好明顯就係因為我呢個時候一定要提到牛郎，因為裏面有個男仔嘅牛郎，牛郎好溫柔啊嘛，佢知道小月而家喊緊，係牛郎叫話俾二世知，為小月喊啊，不如你安慰咗佢先啦，咁樣樣就將二世從阿莫身邊叫走咗，話你過去安慰咗小月先啦，咁樣樣去叫走咗佢嘅，咁所以咧阿莫就覺得好唔爽啦。咁佢咧就走去打攪咗佢 ，Panel 就覺得你不如就俾佢啦，你都知道二世咁中意佢啦，你咁中意自己啦，咁你就俾佢去安慰咗佢先啦。咁你覺得大家成年人，你就俾佢去做呢件事先啦。但係佢就冇咁做啦，佢就係完全就係電視劇或者電視劇裏邊嘅壞女人啦，八點檔裏邊嘅壞女人嘅嗰種姿態咧，然之後咧就用一種即係挺胸，即係翹住手咁樣樣咧行過去，用一種好可怕嘅表情。然之後裏邊佢咧有一個好似一個點樣樣啊？佢咧就係一個外邊食煙嘅地方，係食煙嘅地方。然之後有一個好似窗簾咁樣嘅，隔風嘅簾。然之後佢就會打開個簾，然之後咧望咗佢哋一眼。呢個時候見到個女仔咧就喊住趴喺個男仔嘅身上，然之後佢又用一個好可怕嘅表情望咗個男仔一眼，然之後用一個好不屑嘅表情。我就唔覺得係一個可怕或者不屑啦，佢只係冇一句嘢都冇講，佢望住個男仔一眼就好似話 Well I'm watching you 嗰隻咁嘅感覺啦，就一眼跟住就閂咗個簾就行開啦，閂咗個簾然之後轉身走咗，然後呢個時候連 Panel 都講咗一句，哇好得人驚啊！係啊，所以佢係一個城府好深同埋唔去即刻去發作嘅一個人嚟嘅。我嘅印象好深刻嘅就係 Panel 入邊有一個阿叔。有一個阿叔係一個 comedian 嚟嘅，佢就話：哇！我直頭可以想像到我而家嘅內心咧，好似二世。如果我係二世個阿媽，我感覺到我而家內心住住一個51歲嘅老女人。如果我係二世個阿媽，然之後我個仔帶住個女人翻屋企嚟見我，一定同佢講：你點解帶呢個女人翻嚟見我？咁俾佢走，好得人驚啊！佢就係一個咁樣嘅人。係啊，即係阿莫嗰一刻咧，亦都係好唔簡單咁樣樣咯。咁去到即係個劇情再繼續發展落去啦。咁即係嗰啲人會訪問阿莫，咁你對呢個感情係究竟點樣睇法噶嘛？咁阿莫嘅回答咧，亦都係令我好 surprise 嘅，因為我都覺得係啊。阿莫點樣回答咧？佢嘅回答反而
意外地令我覺得佢比我想象中要純情少少。係啊，係點樣？我會覺得係我哋剛剛提到嘅所有嘢，佢嘅表情、佢嘅行為，都會令到我覺得哇！呢個人城府好深啊，佢好唔簡單啊。但係佢嘅一啲回答又令到我覺得，誒，又唔係喎，佢又好似又有啲啲純情喎。係啊，好似例如話人哋錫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好激動啊，佢就會哇，係啊，小鹿亂撞啊，好耐未試過啦，好耐都冇錫啦。然後人哋話佢對上一次錫都唔知幾耐啦。咁然後 panel 就話哇，按照佢咁嘅性格，就算對上一次錫人6個月之前，佢都會答3個月啦。咁即係明明可能好耐都冇拍拖啦，都會呃人哋對上一次3個月，即係嗰啲咯。我就會覺得哇！會感覺上佢其實並唔係一個咁即係可能因為佢跳艷舞啊，或者外表睇落去好強勢啊，但其實佢可能並唔係真係一個咁隨便嘅人啩。係啊，同埋佢另一樣嘢，我覺得好討好嘅咧，就係咧，佢喺一個地方，即係去到某個地方要着和服嘅。係咁着和服，咁大家其他女仔都各出奇謀啦，即係即係染髮嘅染髮，但係即係化重妝嘅化重妝。佢係為一個好尊重傳統嘅人咧，佢係梳翻起個髻，然後着得四正正，冇露任何嘢，同埋化翻一個好清嘅妝嘅人。佢係裏邊唯一一個化得最清嘅人。係啊，佢係唯一一個咁做嘅人，即係好尊重個傳統，係即係同其他嘅女仔唔一樣。我好 surprise，都其實都唔 surprise，因為我一直以來見佢嘅裝扮咧，佢都係着啲工人褲啊，即係好似平時跳艷舞，你以為佢會特登要着啲身材即係好 show 身材嘅衫，佢唔係着啲咩工人褲啊、T 恤啊，即係或者好普通嘅衫咧。即係如果係同你講佢自己一個普通嘅女仔，你係唔會覺得係即係佢同啲男妹就坐埋一齊，你唔會覺得係一個辣妹，或者唔覺得係一個飛女嚟嘅，一個好普通嘅人咁樣樣。係啊，裏邊所有嘅女嘉賓裏邊，佢係唯一一個平時打扮係最素嘅人。係啊，佢所以係完全係唔係一個飛，其他啲人係染金毛嘅染金毛，戴僵屍長指甲嘅係僵屍長指甲，咁樣啲幾層眼睫毛，總之個個都有呢種嘢，但係佢係完全係冇嘅。有原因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佢係最靚女嘅一個。咁啊唔係 Baby 都靚女啊，都戴兩層咩啊？所以 Baby 嘅妝都係最少嘅。但係都有戴長眼睫毛啊，都有戴長指甲。不過 anyways， 男仔同女仔嘅睇法可能唔一樣。Baby 同阿莫兩個人嘅妝係最少嘅，因為佢兩個係最靚女嘅。嗱呢個只有女仔咧先至能夠睇得出啦啊。係啊，佢兩個事實係最靚女，另外嗰3個嘅妝都重啲㗎，因為另外嗰3個冇佢哋兩個咁靚女。天生麗質。係啊，佢兩個係最天生麗質，所以佢兩個嘅妝係最少嘅。好多謝呢個男仔可能分析唔到嘅資訊，一眼就睇到嘅，一眼就睇到。係啊，佢兩個嘅妝係最少。Baby 嘅妝佢稍微多啲，因為佢個人嘅風格唔一樣，佢係行安室奈美惠嘅嗰種。安室奈美惠風，佢真係就係安室奈美惠風，佢着衫咩所有嘢佢都真係行翻early 2000嘅嗰個風。early 2000咁犀利，即係邊一年都知喎，勁喎。咁啊，千禧年啊，係咁去到呢一度咧，阿莫仲有另一個訪問咧，我都好記憶猶新嘅，就係講到佢究竟係即係最後尾會對呢個愛情係點樣選擇嘅時候咧，阿莫話其實佢好清楚二世呢個人咧係對邊個女仔都會舐兩嘢咧，係一個唔能夠交付嘅人嚟嘅。我同佢都只係玩下啫，既然佢唔認真，我都無需要認真嘅人嚟嘅。佢好，所以阿莫呢個人咧俾我感覺咧頭腦好清晰，非常之清晰。係啊，城府好深。而且係好似你咁講啦，佢內心係比佢表現出嚟更加純情即係好多嘅組合嚟，一個比較複雜嘅人嚟嘅。咁最後尾究竟阿莫情歸何處咧？我哋咧就不如休息1分鐘咧，就聽下呢個客戶嘅説話咧。翻到嚟咧，我哋就講俾你聽阿莫嘅情。